錢都買唔到啊！呢期呢個真係正係咪？有冇你咁正先？好似我18歲嗰陣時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知道大家咧繼續都係好怕熱啊，但係又想快靚正，有得食又有得飲，仲要健康有益嘅湯餸兩食咧。咁今集呢一款只有幾款材料，已經係做到防癌、護肝、降血壓、補鈣等等嘅大白菜湯咧，就啱晒大家啦。但係要煲得好飲好食咧，當然有些少技巧啦。咁所以大家咧都係留心聽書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快靚正，口味又啱你心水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加之廣結善緣啦。仲有記住啊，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好啦，幾樣材料㗎咋，所以想健康啲，得閒煲下呢啲咁簡易嘅湯水，千祈唔好連呢啲咁嘅叫做半滾湯啦，都叫慳時間嘅湯，都諗住偷懶唔煲，出去飲一啲麗水，俾少少心機啦，咁我哋先會更加之健康，血壓就會更加之靚仔見得人㗎啦。即係我想要1斤大白菜。好，唔該。夠晒大棵啊！呢條偷咗條靚嘅一字牌。今朝成朝人都霸住，都爭住我呢嚿超大個係啦，唔使咁細粒啊！滾湯啊！你滾湯㗎？係啊，咁大得唔得？好，OK。有錢都買唔到啊！呢條呢個真係正係咪？呢個係啊，有冇你咁正先？好似我18歲嗰陣時。好，多謝晒。好，唔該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叻仔煲快手又健康有益嘅靚湯時候啦！嗱，材料非常之咁特別，係咪晒你爛呢？其實呢啲真係重要嘅資訊啦。好嘅嘢大家見得多，壞嘅嘢咧大家未必咁容易見到。而呢一次咧，我哋就咁啱俾我遇到呢一個咁嘅情況啊！嗱，首先我哋要做第一個步驟啊，其實有啲步驟咧，我預先咗2個鐘頭度咧醃咗啲排骨啊，一陣再同大家講。嗱，咁呢一包咧就價值10蚊嘅8倍木耳，咁啊夠你玩幾次噶啦。咁點先為之基本嘅靚咧？嗱，其實你望到嘅白白淨，同埋佢會有一陣嘅毛絨啦。咁如果冇咁靚嗰啲咧，有時咧會甩咗啲粉出嚟，即係例如係呢啲粉咧。啲冇咁靚嗰啲咧，呢啲粉咧會甩出嚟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要識得分咩叫靚先，聞落去有些少嘅菇香味啦。咁啊，外表唔會話有啲黑色一點點，而呢啲毛絨咧白雪雪冇點嘅。嗱，咁我哋浸咗佢先，咁啊沖一沖水啦。咁啊即刻咧就浸佢，浸嘅時間咧就大概係浸軟佢為止啦，起碼都15分鐘左右啦。咁啊，記得呢啲嘢啊，一定要新鮮，唔好話浸完之後第2日攞翻出嚟，因為咧事關命仔咧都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因為佢會做咗一啲毒素啦。之前拍過一條片，大家去睇翻。木耳係非常之咁危險，但係亦都非常之有益嘅食物嚟嘅。OK，嗱咁我哋擺埋一邊，浸咗佢先。我哋講埋今日有啲特別嘅冇咁靚嘅木耳。咁趁住浸發木耳都需要啲時間啦，咁我哋就了解下8倍木耳有啲咩食療嘅功效啦。咁8倍木耳就屬於低熱量、低脂肪、高纖維嘅食材，有助於降血脂、降低膽固醇。加上咧8倍木耳就以活血為主要嘅功效，所以對於血脈不通啦、血管硬化啦、中風等嘅疾病咧都有非常之好嘅療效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得閒咧都要食下呢啲木耳類嘅一啲菇菌，咁對於我哋嘅健康咧都會更加之好㗎。不過千祈唔好亂食，得閒咧睇下我之前拍過嘅一啲木耳嘅浸發過程，咁裏邊咧就會有講解佢嘅好處同埋壞處啦。好啦，眨下眼認識完呢個8倍木耳嘅好處之後咧，佢已經發育完成啦，仲會有啲黃色嘅水出咗嚟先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嗱，千祈唔好浸得太耐啊，浸到佢而家咧軟身就 OK 啊。不過我哋而家做示範咧，我就唔整住，咁啊即刻咧俾呢個珍藏俾大家睇。啊，買咗翻嚟啦，即係譬如我哋一買咧，我買10蚊已經煲2餐，即係千祈唔好買得多。咁啊，擺喺雪櫃也好，乜都好咧，都好容易會潮噶。嗱，呢啲就係潮咗嘅樣啊！咁
咁啊唔係好耐嘅啫，大概買咗1個月左右啦。咁啊擺喺一啲叫陰涼嘅地方咧，有時你唔覺意咧都會有呢啲咁嘅跡象。所以咧，大家小心啲望真咗佢有冇變壞啦。嗱，其實呢啲我可能你會覺得呢啲會唔會係花紋嚟㗎咁樣，但係當你知道咗佢有啲毒性，真係命都冇嘅時候咧，見到一啲咁唔尋常嘅斑點咧，我建議大家唔好用。不過亦都唔好抌咗佢，我哋係可以嚟點做咧？不嬲都咁講啊，唔要啊或者變壞咗嘅食物咧，我哋都抌翻落去呢個綠在區區，攞去廚餘回收咧，咁啊更加係功德無量，唔好嘥咗呢啲壞咗嘅食材啦。OK， 嗱，千祈唔好用呢啲菇菌類，有啲咩任何疑問發毛啊、起斑點，真係命都冇啊 OK， 嗱咁啊講完啦。咁我哋咧就先打理翻呢一隻已經浸軟咗嘅木耳先。咁啊留意翻咧，睇下佢有冇個定位。咁呢個定位咧就你會見到佢比較硬㗎啦。咁啊好多人都知啦。咁啊因為有啲新嘅網友未必會咁熟呢啲嘢咧，我哋都重新再做一次。咁啊記得任何呢啲廚餘就算變壞咗都好咧，都一樣係可以回收㗎嚇。嗱咁呢度咧你會有啲白色嘅。咁如果你覺得佢都係硬嘅話，記得剪咗佢。咁呢啲水咧我哋唔好要啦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咧浸出嚟啲黃色嘅水咧，好得人驚嘅。有啲咧會有啲木嘅噏噏地嗰啲味道啊，所以我哋呢個時候咧要清洗下佢先。咁洗親呢啲木耳咧，之前我都有叫分享過俾大家睇啦。咁啊落翻啲生粉落去，因為咧生粉又好，麵粉都一樣得嘅。咁但係我覺得生粉會好啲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生粉比較幼細啊，同埋佢嗰個吸附作用咧。幼細就可以去到一啲我哋平時洗唔到嘅地方，咁啊，而呢啲粉咧亦都係好就手啊。反而麵粉咧，我哋唔係成日都會有喺隔離咁樣。你見佢好均勻咁樣上晒呢啲白色嘅生粉咧，咁佢就可以吸收咗佢一啲噏噏地啊，或者係一啲絨毛嘅位咧，都可以咁去洗乾淨。咁我嚟過翻2次水得㗎。好快已經過完水咯喎，咁佢個噏味咧仲喺度嘅，無論你用木耳又好啦、雲耳啊、嗰啲所有耳都係咁做噶啦，咁啊俾翻個鋼pan佢啦，即刻咧我喺呢度做一次俾大家睇，揾翻一啲高溫消毒，你當佢飛水又好、出水也好啦，咁啊記得淥一淥佢嘅時候咧，浸佢耐些少，咁幾耐到啊？起碼都20秒到30秒左右啦。咁啊期間一定要去撳一撳佢，啊目的咧等佢換一換佢裏邊嗰啲噏味啲水咧，都將佢逼出嚟。咁我哋呢個木耳咧就會好食好多，唔會話有任何嘅噏味噶啦。洗乾淨晒啲木耳，我哋梗係第一時間咧，把握時間咁去埋爐啦。嗱，要介紹嘅就係今次呢一款湯嘅精選。咁啊，用料有些少講究，呢一啲咧係一字牌，咁啊2支一字牌啦。應該片頭有拍外景俾大家睇，因為而家好多網友未必想睇我哋去街市 shopping 咧，所以有啲時候咧剪咗啊，直情或者係冇擺落去。咁啊，你知好多人都想速成啊嘛，係啊，2分鐘啊做晒就最好啦。咁啊做唔到啊嘛，但係嗱，咁我呢個一字牌咧係特登去劈得佢嘅細粒些少，所以你見到佢有骨嘅，同埋加上咧你見到佢咧會唔會咧嗱撈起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黏手啲嘅。咁我哋想佢更加之好味啲啦，同埋佢咧會快熟啲啦，啲湯白淨啲啦。咁我哋揀咧就係揀一字牌，同埋咧揀啲冇咁肥嘅，仲有呢件肉咧有少少黏身嘅。點解咧？我揾咗啲鹽落去醃咗佢大概係2個鐘頭到，所以一陣咧煲出嚟會更加之惹味啊！嗱，但係咁啊，你想用凍水出水又好，熱水出水咧都冇所謂。咁我哋呢個 size 嚟出水咧都會特別快嘅。OK，嗱，最緊要洗走佢，我哋醃咗佢咧嗰啲鹽咧，我哋去洗一洗啲鹽，等佢咧唔好話太過鹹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所以呢款湯咧，隨時一陣咧，如果夠味嘅話咧，連鹽都唔需要落㗎，咁就一定包你件排骨零舍好味㗎啦。咁我哋最好當然就係揾翻啲暖水去沖一沖佢啲油分啦，咁會更加之清啦。咁我哋跟手咧，爭取時間煲住先咯喎。水一滾起，嗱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嘢我哋望下啲水量啦。咁啊，大概
2000到2500毫升水左右啦。咁我哋水滾煲，咁所以咧我哋想快手咧，務必隔離咧已經係煲定咗一煲滾水先。同埋最緊要咧，其實你每次煲親湯煲定啲滾水咧，你唔使喺個廚房度等佢滾啊嘛。咁你個煲一響啊，你咪即刻可以過翻落去個煲度煲咯。咁你唔使話咁辛苦喺度一齊熱啊嘛。嗱，落埋啲薑落去啊，一定要啊。咁呢次落咗4片到5片薑左右啦。因為咧我哋啲白菜咧比較寒啊，爭取時間煲咗啲排骨先。嗱，但係咧時間都好靚啊，45分鐘嘅啫。OK， 嗱，我哋一路冚住蓋煲住先，咁啊先切埋啲菜。咁啊我咧唔想啲菜煲得太過腍，腍係要，但係唔好太過咯。OK， 咁我哋用個中大火咧滾住佢嚟煲先。咁一邊煲湯一邊咧，我哋咪順手搞埋呢個木耳咯。咁佢點樣切為之好咧？咁我哋將佢界開一邊，將佢咧層層疊咁去疊起佢嚟切咧。咁你嘅時間咧就會快啲噶啦。咁我哋搭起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就咁切落去。切嘅時候你中意幼又好，粗又好啦。咁最緊要係咩咧？黑木耳同埋白木耳咧都可以咁樣煲。但係如果你落雲耳咧，咁就嘥啲，因為佢唔受火啊。所以我哋煲親湯咧，一定係落木耳嚟去煲嘅。咁而家咧個 feel 咧就硬硬地，煲完咗9個字之後咧，個口感都非常之咁好嘅。OK， 嗱，整埋啲大白菜先。美味嘅大白菜，點先為之大白菜呢？起碼都要4隻手指咁樣去揸起先叫大白菜。點解要用到咁大棵呢？主要嘅原因就係佢矜貴在佢嘅肉質夠厚。咁如果你係啲小白菜呢，煲起嚟呢就會腍晒啊咁樣，同埋啲營養當然就冇大白菜咁多啦。咁同埋呢，我哋處理大白菜嘅時候呢，記得浸佢耐啲，因為呢，佢哋多數啲肥料呢會落得足啲。所以大家浸佢耐啲咧，食物安全咧就會好啲。點處理佢咧？嗱，其實呢啲菜咧好鬼衰嘅。當你一切開咗咧，有啲時候咧會有啲泥嘅，所以我哋呢邊咧可以倒咗啲水去先。咁我哋所有呢啲菜咧開晒邊，再去浸一浸佢，逐塊咧養開佢裏邊嗰啲大白菜有冇啲泥入到去，咁你會食得安心啲。咁啊，至於佢一開咗咧，大白菜個心咁大個心嘅。咁你要唔要好咧？咁啊，千祈唔好 cut 咗佢，因為最甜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心啦。所以我哋買大白菜咧係相當之有原因。咁如果你見到佢呢個位咧個頂咧冇咁靚黃咗咧，記得切一切佢。啱啱唔記得咗，係做得呢樣又做唔到嗰樣咁啦。咁亦都趁住洗大白菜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了解下大白菜有啲乜嘢功效啦。咁大白菜就能夠係保護心臟、預防癌病、護肝同埋有降血壓嘅功效嘅。咁佢營養方面咧就富含維他命 C 啦，同埋鈣質啦。主要嘅用途咧就係維 C 可以預防感冒，而鈣質咧就可以補鈣咁啦。咁其實佢仲有啲解熱啊、潤喉啊，甚至乎美容啊、抗氧化呢啲功效咧都多不勝數。講到咧，其實網上面有好多文章咧都講到大白菜咧好似啲神仙菜咁啊，所以得閒咧都要食下大白菜啦。咁但係嚟講咧，大白菜係屬於偏寒嘅，所以都係啦。之前我哋就俾多幾片薑落去，驅一驅走佢啲寒性咧，咁我哋腸胃咧都會好啲咯。好快聽完叻仔發噏風之後咧，咁我哋啲大白菜咧經已係好整齊咁開晒邊噶啦。咁啊，記住個頭啊批咗佢啦，有少少啲菜殼黃咗啲，自己搣走佢啦。咁啊，見我咧好大嚿咁樣抌落去嘅，因為咧咁樣可以更加之耐火。隨時咧我哋煲完啦，即係大概半個鐘頭到嘅啫。嗱，有中為證啦。咁啊，啲菜咧啲味未出得晒嘅。裏邊仲會有啲甜味嘅，咁我哋呢款湯咧先至又可以食得又飲得啊嘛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即刻咧就加埋落去煲湯度煲，亦都係攞句爭取時間啦，費事大家咁熱啊嘛。我哋望一望啲湯先。嗱，咁我哋呢次咧咪用呢一個係一字牌咧有骨嘅湯咧，3個字內都會變白。最緊要個火力咧要大翻些少啊。OK， 嗱，即刻咧落埋啲菜落去先。咁呢款湯咧就相當之咁清甜噶啦，咁啊落完落去，我哋撳一撳佢，盡可能咧放翻平，你會見到咧啲水量咧就會突然間多咗，因為咧呢個大白菜咧嗰個含水嘅份量咧都相當之咁多啊。
嗱，咁我哋煲埋落去咯喎。喺臨尾咧，視乎翻你啲骨頭啊有冇落鹽啊。咁正常嚟講，呢款湯咧我就鹽都唔使落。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話都冇咁快，有45分鐘啦，即刻咧已經熄火嚟望下。嗱，其實佢而家啲菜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9個字咧，都仲會有些少嘅綠色。如果你係嗰啲煲咗個半鐘咧，隨時係變咗好似菜乾嗰一隻 feel 噶啦，係啊。不過如果你用菜乾嗰隻白菜咧，煲出嚟就冇咁甜噶啦，就會多一啲鹹味咁咯。嗱，我而家就咁咧開咗個蓋咧，都會聞到佢一陣好香嘅一個好清甜嗰啲菜味，所以不妨試一試佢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能夠補鈣啦、又活血啦、降壓啦嘅一個簡易湯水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呢啲咁簡單嘅湯咧，記得俾個 like video 啦，同埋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啊更加之廣結善緣，大家都健健康康。OK， 嗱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有啲咩嘢記得留言話我聽，大家想有啲咩短火靚湯啊、珍貴嘅靚湯啊，咁小弟咧唔識嘅話，我都會去學一啲新嘅一啲食材翻嚟試俾大家睇啊，相當之咁清甜㗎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幾樣材料㗎咋，所以想健康啲，得閒煲下呢啲咁簡易嘅湯水，千祈唔好連呢啲咁嘅叫做半滾湯啦，都叫慳時間嘅湯，都諗住偷懶唔煲出去飲一啲麗水，咁啊真係小弟都幫你唔到，俾少少心機啦，咁我哋先會更加之健康，血壓就會更加之靚仔見得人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